Cung lọc hay chìm幫佢搞爛個袋啊！但係你又唔俾佢食，你淨係不斷而家俾佢食。
因為溝埋啦，溝埋。請清理多謝手面的全來設有貓廁所，多謝協助。All cats must be kept on a leash or confined in a cat-designated cage inside the venue. Please ensure all cat waste is cleaned up immediately. Cat toilets are available in the venue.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. Meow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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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meow. Meow meow. 又嚟到我哋今日兩件分享啦。我哋睇得呢個房間比較同我睇得，我哋而家呢界啲人會呢個地方好，因為佢嗰啲都有啲我哋可以俾你買。啱買啊！即係好睇。我都冇理由都係諗住。Hello，Penny 全部係 Alipay，卡都得。但喺邊度俾錢啊？唔係因為其實自親都係咁樣㗎。探問你小心你隻手有幾條蟲。可以分開3至4餐。係
lên bãi mẹ bãi cửa đây là bãi sao 太大。如果它这只猫咪它的尿比较有味道的话，其实就代表它里面的那个膀胱黏。隔棉沙哑的都可以比较一下。这个海拉可以从那个马里。面水要
其實想俾佢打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咁好嘅，呢係全部啊！呢個係屋企光頭。呢個係呢隻俾咗人啊嘛，呢隻係咩？好得意啊！好嘅喎，幾靚。呢個 S 好多人。你好，我们免刷牙的1分钟全口车哦。一早已經周圍行想揾你啊！係啊，我今朝突然即有心情啊，咁所以就咁啊諗住睇下你。佢最多都係
前面这样吧，去感受。哦，好難係咁㗎。咁就話有啲唔同啊。少少唔同。佢係呢班又話佢好中意。佢仲有邊？好定嘅。醒過嘅長線片，想仔僆仔去重新揀開手出去參期咧，都要完全唔使消費嘅。只要個個呢個買對咖啡機，即場免費登記成為茶品生活上會員，就即刻有得抽，幾分鐘就登記完㗎啦，仲唔係啲咁多出入口嘅高峰登記？香港生意現菜牌照號碼061698。不過魚多啲。唔係，其實我哋唔係養貓，我哋係養兔仔。兔仔啊！係啊。我哋頭先係咁遠嘅咩？嗰度？包啊！點解要買個咁嘅？入去冚
服那都是这种。就差唔多大。呢個就突出嚟啦，呢個位呢個出咗嚟啦。內籠呢個差唔多。大貓定細貓啊？好啊，你邊間我哋呢個？我覺得跟住咧，一係就雙呢個一係擺晒啦，唔使擺紙，唔知啊，因為攞咗呢個龍帽啦。呢個唔好擺度啦，呢個。擺呢個啊。因為個身體。
friend 陣間睇定張我唔知嘅。跟住嗌嗰個嘢俾佢啦，而家可以減佢個肉。今日咧，唔係啊，因為幾錢啊？可以啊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隨便啦，我約開。因為我見到有紅燒嚟。好啊好啊。唔好意思啊，嚟一剔啊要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夾埋咧，夾埋喺我座位，望出嚟得㗎啦。啊，你頸呢嘅得翻靚啲啊！我就咁睇，睇到啊，正常啊。你好大嘅 IG 喎。Hello，320蚊有6包啊，10包啲貓衫。
那边有礼堂。諗到晒一實啦。仲有呢邊嘅，有呢邊
邊係狗狗啦，因為所以而家只係貓子。係咪已經叫發咗腮啊？係啊，哦，好得意啊！好。
你而家仲有冇石頭啊？冇帶咯。咁白石頭喎。咁你咪可以喺呢度咧一路畫聽日啦。唔得㗎，唔得㗎，唔得㗎，唔好啊，唔能夠㗎咁樣啊。係啊，呢啲石頭係嘛？呢啲石頭貓貓啊。咁樣慢慢畫一筆咁先覺得慢啊嘛。係啊。如果咁快脆畫完啊，真係冇意思啦！一日畫得一嚿兩嚿㗎咋。係啊，嗱呢啲係真跡，嗱呢啲畫係我畫㗎咋，呢啲係佢畫嘅，真跡嚟㗎呢啲。係啊，呢度啊，係啊。佢有心係玩鳩所有人。冇錯。我呢個咩包啊？